緊要，戴翻好個假髮，我嚟教你啊！身段柔軟優美，氣質藝術昇華，成人芭蕾舞蹈班現正招生。The Old Mill 老磨坊係多倫多一間一直喺原址經營、歷史悠久嘅餐廳啊。位置呢喺多倫多一個古老嘅工業地段嘅，可以追溯翻去1793年左近噶。嗰度呢曾經係多倫多第一座鋸木廠，The Old Mill 個名呢就係咁樣嚟噶啦。佢嘅建築風格呢係經典嘅英式帝陀風格。咁創辦人呢點解會咁做呢？係因為佢想營造一啲賓客入到嚟會身處英國咁嘅感覺啊。The Old Mill 餐廳呢喺1914年開幕嘅，以前嘅多倫多居民呢係會嚟磨坊呢一度呢，就會去享受一下佢嘅下午茶啦。咁而磨坊內有個大型餐室，亦可以容納450人同時食嘢嘅。甚至乎咧可以舉辦600多人嘅晚宴舞會，以前呢係多倫多嘅社交中心熱點啊！時至今日，老磨坊已經成為一個大型嘅歷史地標，結合咗酒店啦、餐廳、水療中心同埋活動嘅場所。主要呢好多時啲人會用嚟搞婚禮啊，同埋一啲大型宴會啊咁樣。今集呢，就等我帶大家嚟睇下呢一度嘅下午茶同埋 weekend brunch 到底係點樣噶啦。英式下午茶嘅價錢呢係成人每位60蚊，咁呢就包含唔同嘅甜品啦、scones 啦、三文治同埋一款茶嘅。如果有興趣嚟 high tea 嘅朋友呢，就記得一定要提前訂位啦。出面景色好靚，落住雨咁樣，好浪漫啊！係啦，但係不過就同 Jimmy 一齊咯，今日變咗大煞風景，唔係咁嘅意思，即係同朋友傾下偈嚟呢度真係幾好喎，我覺得。啊，點解咁多人嚟嘅咧？係咪咁多人都好似我哋咁唔使返工？好多人好似我哋咁閒嘅，係真係好靚，好舒服啊！呢一度。OK， 你個杯 peach 味道嘅茶點啊 ？OK 喎，不過係你冇落糖㗎？我冇落糖，我唔落糖，我就咁飲。啊，淡淡嘅 peach 嘅味。啊，咁佢話 cream 咧，我唔知佢係咪講緊呢個茶嗰個口感，定係有一少少 cream 嘅味。cream 唔 cream 我就飲唔出啦。不過係一個好香嘅水果茶，係啦。講到飲茶，英國人飲茶嘅歷史呢，當然就冇我哋中國人幾千年飲茶歷史咁悠久啦。英國人開始飲茶嘅時候呢，大概係17世紀中葉左右啦。最初呢，係通過亞洲同英國來往嘅商人呢，將紅茶運到英國嘅。而英國人飲下午茶嘅文化呢，係建基於上流社會一齊去品嘗矜貴嘅入口茶葉嘅一種社交活動嚟㗎。相比起中國人真正去品嘗啲茶啊、茶葉嘅韻味啊、茶道呢一種藝術嘅追求呢，實在就好唔同啦。所以每次當我去享受 high tea 嘅時候呢，我覺得我純粹係欣賞餐廳嘅環境啦，配合埋茶同埋食品對生活嘅一種寫意嘅追求啊。好話唔好聽呢，就係俾錢嚟食個氣氛咁樣啦。都好香，即係聞落係好甜嗰種味咯嚇。通常啲西人飲茶都係中意啲花果味嗬。即係其實我又冇落糖，都已經我覺得好清甜，好夠係啊。我覺得反而落咗糖咧，會 ruin 咗佢嗰個香味添，好香啊。係嗱，喺 Jimmy 飲茶之際咧，我哋不如睇下出邊個景啦。嚟啦！我哋個策略咧就係由下面開始食起嘅。咁我而家就由鹹到甜。係啦，咁我首先就食咗個三文治先啦。呢個係乜嘢三文治？好似有啲蟹肉咁樣喺裏面啊，好多味道喺裏面嘅喎。唔係淨係蟹，唔係淨係蟹肉，唔係淨係蟹沙律啊，係嘛？仲有其他嘢喺度。有好多，佢用咗好多
好香嘅 herbs 啊，好似有啲檸檬草或者有啲lemon balm 嗰種咁嘅味啊，好香啊！咁而啲蟹肉咧，我都唔知係真蟹肉定係嗰啲假蟹肉啦，似乎唔差嘅，味道 OK 喎，調教得幾好，好食啊！好香啊！好香啊！係個芝士好香喎，佢個梨同個芝士好夾啊，似啲 wine and cheese 咧。我哋 wine and cheese 嘅時候，用啲水果同嗰啲芝士一齊食，好好味啊！哎呀，其實唔應該飲茶，應該飲酒啊！我哋兩個望住呢個 tower 都覺得係食完都唔使食晚飯啊！我啲餐當係晚飯嚟㗎，應該嘅，咁鬼死多包點，食下咧呢一度咧好熱鬧啊，好嘈，啲係好開心誒，好多人喺度傾偈啊，嚟見面同朋友啦。呢個小包咧，中間有啲好似火腿同埋有啲醬咁樣，酸酸味味，但係又有啲肉味，配合得好香啊！佢嘅 scone 咧係真係好出色啊，整得好香嘅牛油味啦，鬆化啦，啲麵粉又靚喎，即係你食到係香嘅。我記得咧，我第一次食 scone 咧，大家估下係乜嘢嘢？就係以前香港肯德基家鄉雞裡面嗰一隻咧熱香餅，定係唔知咩餅？我唔知叫咩餅。細個嗰時，爹哋媽咪帶我去食家鄉雞嗰時，就好中意食嗰個餅嘅。後來先知原來嗰款餅係 scone。咁啊，大個咗之後，其實喺加拿大就比較少接觸 scone，因為係比較歐式、英式嘅餐就會有啦。普遍你喺出邊買到嘅咧都冇咁好食嘅，會實啲啦，又唔夠香啦咁咯。食完3-4份鹹味嘅包點之後，再飲埋嗰2-3杯茶水呢，其實已經好飽啦。至於喺 High Tea Tower 最頂層嘅甜點呢，我哋2個人都食唔晒啊，要打包。食物嘅質素整體嚟講呢係非常經典嘅味道同做法啦，唔會有太大嘅驚喜嘅，但係亦都唔會失望。茶水係好典型嘅西式口味，至於價錢同埋啱唔啱大家口味呢，你哋就自己做決定啦。正如我頭先所講，嚟呢一度呢係欣賞整體嘅社交同埋進食嘅環境啦，同朋友開開心心，好寫意咁喺一度嘆一個 high tea，傾下偈，飲杯茶，食個包，一齊享受一下悠閒嘅下午呢，都幾好嘅。How are you today? Good. You want a picture with Sam? Oh. 喺多倫多嘅眾多美食選擇之中呢， Old Mill 嘅週末 brunch 呢之所以特別，最關鍵嘅因素唔係因為佢食物嘅本身啊，而係佢無可取代嘅歷史氛圍啊。Old Mill 嘅 weekend brunch 走嘅路線呢係一種經典嘅承傳，佢哋嘅食物品質同味道呢係穩打穩紮嘅傳統風味啊，又冇話追求啲咩潮流啊、花巧嘢啊咁個噃。喺呢一度呢，你就唔會見到有啲咩新派菜式噶啦。咁佢哋嘅食譜呢，甚至乎好多年都可能冇變過。但係你食到嘅呢，就係最老派嘅肉類啊、標準嘅沙律做法啊，或者係最傳統嘅甜品。咁呢一啲呢，都係流傳咗幾十年嘅真實食物啦，對佢哋嚟講係經典嘅堅持。價格方面呢，如果唔係節日嘅話，成人每位係50蚊。今次我同飯團嚟食飯嘅時候呢，啱啱撞到係12月臨近聖誕節，價格會比平時貴。咁當然啦，食物方面係會有調整嘅。餐廳好受歡迎㗎吓，我都係提前好多呢，提前2個月預訂，咁我先至保證有座位啦。咁或者唔係節日嘅話呢，就冇咁忙嘅。作為有 brunch buffet 嘅大型自助餐廳呢，佢嘅規模同埋多樣性呢，其實都係賣點之一嚟㗎。餐廳呢係提供優質又充足嘅肉類選擇啦，包括好多冷盤芝士啊、cold cuts 啊、醃肉啊咁樣。有一啲自助餐廳呢，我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呢，佢俾好多碳水化合物啊、好多粉麵飯啊、薯條啊、pizza 嗰啲食飽大家噶嘛。咁佢呢一度嘅感覺呢，就唔係咁樣嘅。
同時咧，佢哋嘅沙律吧啦、水果部啦、甜品區啦，同埋咧有好多素食嘅蔬菜啊咁，為素食者咧提供咗大量嘅選擇啊！特別值得一提咧，就係佢哋嘅甜品專區嗰個朱古力噴泉，係好多人去 Old Mill 必會去嘅打卡位嚟噶。嗱，喺呢一度食 brunch 咧，唔係淨係食咁簡單啦。當然有我頭先提及到嘅一種社交儀式，係咪？即係好多人咧就會着得靚靚咁就出嚟，同 friend 啦、家人啦咁啊一齊嚟呢度聚會或者慶祝一啲節日，咁啊令到咧整個 brunch 嘅體驗咧就變得隆重又難忘啦。嗱，我事先講明下，經過我哋一輪狼吞虎咽之後咧，我就發現佢咧，的確唔係樣樣嘢都係好食嘅。嗱，好老實講，有好多食物嘅口味呢，更加未必啱華人食嘅噃，即係口味唔夾啦吓。咁所以嚟唔嚟呢一度食飯呢，就閣下自己選擇啦。哇！我自己都好期待啊！我呢就攞咗個 prime rib 啦，睇下。做得柴咗啲咯，睇個樣都柴啦，你要嚿 ham 啦，冇好多。一想去食個 ham 咯，嚿 prime rib 就柴咗啲咯。傳統好多時食嗰啲 buffet style 嘅 prime rib 都係柴柴地㗎啦，幾有回憶啊，係咁㗎喎。咩？咁佢哋擺咗嗰度咁鬼耐啊，你都唔知講嘢信唔信佢好啊？而家做乜嘢啊？喂，個咖啡都唔係好好飲啫喎。佢又唔係 sell 咖啡嘅。我哋係咪太奄尖咧？而家食到啊，試下個雞胸嚇，雞胸睇落就應該係柴嘅。個雞胸反而冇牛肉咁柴啊！咁我又特登試下佢個飯啦，好香啊！佢用啲香料同埋一啲紅豆啊，嗰啲高湯，可能係 chicken broth 嗰啲嘢去煮湯，我估嘅咋嚇。因為嗰個白飯個底味係好有味，好好食。如果係食唔同肉種類嘅肉嘅朋友啦，甚至乎係食素嘅人啦，嚟到呢度咧都有好多嘢食，好多選擇㗎。你唔會肚餓行翻出去，就算甜品部啊嗰個 chocolate fountain 都正啦，係咪啊？呢啲要留翻慢慢一陣食。喂，咁你食咗啲咩嘢啊？我就攞咗三文魚啦，佢三文魚做得好好啊。哦，因為可能係好 standard 嘅嘢，佢哋成日都做。係咪？跟住有 ham 啦，呢個切出嚟嗰啲手切咗嘅，哇，好大隻個豬腿咁樣。同埋好少有齊咁多款肉咧，好多時都係得 roast beef 啊，咁我係冇得食㗎啦嘛。咁佢有 turkey 喎，有 turkey 有豬添係啊，有 ham 啱你食喎。係啊，跟住嗰啲飯啦，少少 pasta，跟住佢各類嘅 turkey，即係佢其他汁嗰啲啦，跟住梗係有個。你食咗未啊？我食咗少少 pasta，少少肉。係好食嘅。三文魚蘇翻我最好食，不過我未食晒所有肉。但係其實啲味道係好，會令你有回憶㗎，因為以前食嗰啲西餐係就係咁樣啊！咁咧，我見到佢喺凍嘅，即係啲三文魚、煙三文魚啊、青口啊嗰個部門嗰度咧，就有一啲大隻嘅蝦，同埋呢啲細隻嘅蝦。咁我自己覺得咧，食呢一啲細隻嘅蝦咧，就好過嗰啲大隻嘅蝦。個原因係點解咧？嗰啲大嘅雪藏蝦咧，可能係啲亞洲地區嚟，而家其實嗰啲蝦都比較毒。咁呢一啲細隻蝦咧，都仲爽㗎，同埋係啊，即係我覺得幾好食咯。來源有陣時可能係我哋北美呢邊，即係加拿大海咧，都出呢一啲細細隻嘅蝦，佢又整得幾好食。雖然我話佢嗰啲蟹肉係假嘅，但係其實佢個蟹肉沙律嗰啲味係調得幾好，真係不得不稱讚。佢係仲好味過我哋喺啲有陣時喺啲亞洲人開嘅餐廳食到嗰啲蟹肉沙律，哇，唔好食。佢呢度係啲每一樣嘢佢嘅味道咧，都係用心去調配到係啱啱好，保持肉嘅保持食物嘅原汁原味啦。如果佢係有落啲香料或者調味咧，你亦都會感受到佢係有個廚藝喺度，因為味道係啱啱好 balance 新鮮。
人哋同一個 recipe 做咗好多年㗎啦，係好多年㗎啦。咁仲好啦，咁你 keep up 到先得噶嘛，係嘛？係喎，你講得啱喎，嚟呢度食 buffet 冇嗰種趕頭趕命，係啊係。嗰種好似爭取每一刻嘅感覺冇，好舒服啊！其實我都唔知有冇做錯嘢，佢咧有啲羹，個羹咧可能就係scoop 一個溶嘅朱古力，跟住淋上呢啲水果嗰度，咁淋咗上去之後，啲水果凍咧，嗱，咁啊，focus 唔 focus 到啊？咁個朱古力就硬咗啦，咁就喺個面咁樣就食咯。你問我好冇味？俾小朋友佢咋，大人呃唔到嘅。咁啲朱古力係好普通嘅甜爺爺嗰啲 milk chocolate 咯，但係我諗小朋友會比較中意，好玩啊嘛，好玩啊真係。咁啊 waffle 咧就哇浮咯，哇浮。爺爺飯團睇嚟你食完正餐咯喎。係啊，我就唔會揀 chocolate fountain 啦，呢啲咁新穎嘅嘢啦，嚟呢間咁古舊嘅地方，跟住揾啲最傳統嘅。係咯，喂你食個 scone 喎，好鬼大個啊個 scone 大到爆啦！你擰下個，你仲攞咗個麥卡康，再擰下有咩啊？哦 bread pudding 係咪啊？你攞係啊，咗 bread pudding。又有咖啡撻，哦有啲，總之最傳統嗰啲啦，大家一望就知道冇驚喜。你做乜嘢啊？飽啊！本來都冇嘢嘅，唔知點解突然間好飽啊！哎呦 Highness 嗰皮女話：點啊你？你有冇事啊？生蛇，身痕，坐唔定啊！咁開心嘅。我同飯團喺呢一度預祝大家聖誕及新年快樂，身體健康，開開心心啊！